呢個位置咧就係大梅沙燒烤場，同埋係大梅沙遊園。哇！可以睇呢度嘅風景幾靚啊！呢條橋咧係望曬成個海灘嘅。啊！呢條橋咧，企喺度咧，喺度。聽到啲海浪聲，他這裡了，不會我這裡也忘了，我來到了，地龍啊，地龍一個個這樣打埋嚟海灘度。